好啦，而家咧已經去到8:15啦。今日咧因為去探訪下業主啦，所以咧就遲咗開飯。嗱，我家姐又整咁多餸。呢個五花腩咧，一陣咧就點蝦醬啊！你睇過我之前啲片咧，知道我好中意食噶啦。咁呢個蘑菇啦一樣，哇！呢幾靚仔啊！你睇，真係又靚又好食。咁呢啲啦嚇，呢個蛋炒蝦仁咧，炒得啲蛋白好睇個樣好有食慾喎好好食喎生菜咁呢個菜呢個咧呢個要講下，呢個係應該係嗰個咩菜薄荷葉薄荷葉炒蛋嚟我知道應該係。阿 Patsy 炒應該薄荷葉咧多謝阿 Man 哥邱文俊，因為我哋摘咗啲薄荷葉翻嚟哇呢個肉正喎呢個紅燒肉哇睇落都流口水OK 好啦，準備開飯啦。咁大家見到咧呢個有粥但係個粥咧係 Patsy 食喎。你見到呢個阿婆婆食飯咁多日咧阿婆都係食粥嘅。今日終於食飯啦！點？多謝阿 Man 啊！點解要多謝阿 Man 啊？喺邊啊？牛黃解毒片啊！呢罐特別要講下，阿婆婆嚟咗呢度咁多日生飛滋個口一路都好痛，只能夠食粥。今日咧終於咧可以食飯可以咧食到佢個女即係我家姐整嘅嗰啲好味嘅餸啦，全靠琴日去咗阿 Man 嗰度食咗餐飯之後，阿 Man 就俾呢個牙黃解毒片係嘛前日咩？係前日 ，sorry 即係快樂不知時有講前日呢個牙黃解毒片俾我睇睇，係要特別揸住係多謝阿 Man 啦，多謝阿 Man，全靠阿 Man 搞到而家飛滋好翻，可以盡情咁樣食到啲咁好味嘅餸啦，係咪？OK， 好，第一次，你應該第一次，全靠阿 Man 第一餐，好啦，咁我哋開飯啦。阿婆婆要急不及待要食下嗰啲，講感受添啊，仲要感受係高興啦，係嘛？好啦，今晚寫一篇文章啦，上下你嘅感受啦。好啦，我哋開飯啦 ，OK。五花腩點蝦醬，蝦仁嗱今日咧阿婆婆都食哇你睇，五花腩哇仲嫌呢個五花腩我頭先俾佢細，我驚佢食唔到咁俾佢細佢驚嫌棄太細，咁 OK 好唔好食好食，好唔好食婆婆？好食，哇！再整多嚿大嘅好唔好好，繼續食飯。點蝦醬梗係好食。點蝦醬梗好食啦，繼續食飯，繼續食呢個五花腩點蝦醬。OK，好，繼續食飯咯。